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有2塊包喺手，整啲咩好呢？整翻個簡單嘅早餐啦。今集炒蛋 toast。咁話嚟簡單嘅早餐得幾個材料嘅啫，麵包、雞蛋、牛油同埋 cream， 改做牛奶亦都冇問題嘅。我哋而家先嚟處理咗個雞蛋先。有啲人會問嘅，到底蛋同 cream 或者奶嘅比例係幾多呢？如果最簡單嘅就係2:1，兩蛋一 cream。你想隻蛋滑啲香啲，可以落多少少 cream。如果驚 cream 肥嘅，你可以轉做奶。但係落奶嘅話，建議唔好用 skim milk 嗰啲，最好用翻 fat milk。點解呢？因為炒出嚟係會香啲，同埋冇咁鞋口啊。因為始終有少少脂肪呢，炒出嚟嘅蛋呢係會香啲、滑啲嘅。攪勻佢，然後過篩。過篩嘅作用係將蛋裏邊嘅雜質隔翻出嚟，例如呢啲打唔碎嘅蛋白，先擺喺一邊。呢個時候到麵包，我哋會先烘一烘乾身個表面，然後先搽牛油嘅。先細火溶咗個牛油先，用完牛油轉翻中火，等佢有少少熱度先至落包。開始熱啦，落麵包，將麵包轉一個圈，索一索表面嘅牛油，視乎翻你想食嘅軟硬度，你可以看到個表面有少少 brown， 唔好心急用大火烘包啊，因為好容易會燶嘅。開始有啲深色，再烘多陣。呢個時候可以反一反面。呢一邊係已經脆咗噶啦，另外一邊都係，將佢吸一吸下啲油。好，另外一邊都可以啦。保持翻少少濕潤，唔好兩邊都脆晒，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啦。如果兩邊脆晒都可以嘅，但係食嗰時就會有啲硬，所以你可以單一面脆，單一面軟身，俾大家聽一聽下。脆嘅，另外一邊都係脆嘅，但係撳落去仲有少少腍腍地身嘅。然後開始嚟炒蛋，我哋會準備牛油。會1開2嘅，大嗰嚿我哋先會放咗落去溶咗去炒蛋用，之後細嗰嚿咧就用嚟臨尾炒完蛋擺翻上去兜一兜，等佢有牛油嘅香味。先凍 pan 落牛油，細火煮溶咗佢得噶啦。牛油溶晒之後，開始有啲熱度咧，會見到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蛋。跟住轉翻做中火，慢慢咁兜佢，開始半凝固啦，已經轉翻細火，因為我哋唔係要炒到完全熟晒啊，我哋要帶有少少濕潤就可以噶啦。嗱，而家差唔多啦，然後最後呢個程度熄火，落埋另外一個牛油落去，等佢索一索牛油嘅香味啫。當牛油溶晒之後，你個蛋亦都喺個 pan 嘅餘溫之下煮熟晒啦。我哋就可以擺落個包嗰度。最後個蛋就熟晒啦，而家可以見到個蛋就好濕潤嘅。最後我哋可以喺上面落少少鹽。
炒少少黑胡椒，允許嘅話可以加少少發葱，會香啲。嚟到個簡單嘅擺盤，先擺兩個多羅士落去，跟住加少少雜菜喺側邊都可以嘅。咁呢個輕食嘅早餐亦都完成咗啦，出面咁就收你幾廿蚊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而家我哋試一試味，先中間切開一刀先。仲聽到仲係好脆㗎，個蛋仲見到係好濕潤嘅。而家試一試先，個蛋係外脆內嫩，個蛋係好滑，一啲都唔會覺得好硬身啊！成件事係好軟熟啊！希望大家中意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